時就會分心，好似同佢出嚟做。食手機咁咪由佢咯。有啲咩途徑我可以問得到嗰兩間冇人睇，或者冇個時間？即係我意思話經過今次嘅，佢應該有個 studio 咁另外有拎緊呢一放個快優嘅發展商有冇感到出嚟放租咗？即係你以右下角嗰間有 studio 嘅，我之前我拍過嘅，我試下諗要點樣先。咁另外想睇住嗰度咧，我問緊我廚房再 check 緊。你記唔記得點撳嘅？就呢個